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又翻返嚟我呢個 channel 啊，又嚟到最新一集嘅台北之旅。上一集呢，我哋就坐捷運咧翻嚟到西門町呢一度，先帶大家睇睇我哋今晚住嘅酒店，然後再出發帶大家去揾嘢食。當然要試下啲台灣特色嘅美食同埋小食啦，一齊睇落去就知噶啦。中意我啲片嘅朋友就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啦，就記得撳埋個鐘仔喎，一有新片就會通知你。今次我哋住呢一間酒店呢，喺我哋旅程嘅第一日呢，其實係已經出現過，就係位於台北西門町嘅義舍酒店。呢間酒店喺頭兩集呢已經出現過啊，有興趣嘅朋友就可以睇翻之前嗰兩集。經過咗幾日嘅旅程，去過唔同地方之後，第5日翻嚟西門町呢邊，所以今次就住翻呢一間酒店。呢間酒店嘅地理位置同埋配套係我選擇呢間酒店最大嘅理由。我哋今次就嚟個房間小開箱俾大家睇睇。一開門左手邊就已經見到塊鏡同埋洗手盤啊！原來呢，洗手間就喺左手邊嘅，右手邊就見到有個衣櫃啦。嗱，小梳化，跟住咧就已經係2張床對住窗邊，咁當然亦都有個小櫃桶啦。房間面積並唔係太大啦，所以咧佢嘅設計基本咧都用盡每寸空間嘅。2張床拼埋一齊都冇問題。對住前面就當然有電視機，望出窗外雖然大致都係樓景，不過環境算比較開揚嘅，感覺唔會太過壓迫，都幾舒服啦。嚟咗台灣咁多日，都要買啲手信返香港㗎。今次嚟到呢一間如邑堂，依家已經喺台灣非常之出名。每次咧都有唔少人咧專程排隊嘅。呢間如邑堂已經喺台灣開咗10年以上，佢咧已經做到咧成為全台灣甚至全世界嘅朋友都知道佢嘅牌子。當中以創新口味嘅太陽餅同埋蛋黃酥為佢最王牌嘅產品。上次同事請我食完已經非常難忘，所以今次嚟到台北咧，決定都要買翻去做手信。店鋪樓面非常之大，其中一個地方就俾大家可以坐低慢慢試食，試真啲個味道，先揀啱口味，然後買多2盒送俾親朋好友。而且佢哋都幾大方下，俾我哋試食嘅份量都非常之多。上次食完佢嗰隻鐵觀音味太陽餅，真係令人驚豔。大家又中唔中意食太陽餅蛋黃酥呢？不妨講一講啊！好啦，埋單俾錢啦！你睇我哋收穫都幾豐富下嘅。提提大家，呢度電子消費記得 keep 單，仲可以去機場退稅嘅。買完手信又係時候去醫下個肚。嚟咗台灣咁多日，試咗唔同美食，好似仲有一樣嘢真係未食過添，就係牛肉麵啦。今次試呢一間牛肉麵呢，其實就好出名。我上次嚟台灣都有食過呢一間，係當年住嘅酒店職員介紹俾我哋試嘅。呢間牛肉麵出名到唔止台灣媒體有落去拍攝，就連啦啦隊女神李多慧嚟西門町拍片都去食呢間牛肉麵㗎。果然係人氣名店啊！今次介紹呢間就係富宏牛肉麵，以前係叫健華牛肉，不過最近改名啦。我哋喺西門町都行咗10幾分鐘咧，先至揾到依家受歡迎到擴充營業，連隔離嗰間店鋪都要埋嚟做。嚟到第一件事，當然係揾位坐低先啦。呢邊有位喎，我哋行去先。呢度好簡單嘅啫，先點再付款後取餐就可以。而選擇咧喺晒呢塊板上就見到啦，每款有分大中小。我哋3個都係叫咗牛肉麵，大家一嚟唔需要叫大碗，因為呢間牛肉麵店佢最大特色就係可以無限加麵啊，即係一碗價錢絕對可以令你食到飽，再加1-2個小菜都冇問題。小菜我哋就點咗皮蛋豆腐，非常之清爽開胃。牛肉麵方面，牛肉夠軟，麵質夠滑又煙韌，食得辣嘅仲可以加埋佢旁邊嘅辣牛油，夠晒野味啊！仲有蒜頭酸菜俾你任加。呢間未必係全台最好食嘅牛肉麵，但絕對係數一數二抵食嘅牛肉麵。每個人平均消費100幾蚊台幣，即係30零蚊就一定食得餐飽，絕對推介俾大家。為咗趕車都冇正式食 lunch， 淨係食碗牛肉麵當然唔夠啦。於是我哋就坐捷運嚟到呢一度松山站，去一個旅客必去嘅地方，俾大家估下我哋會去邊？捷運站一出，見到呢一座廟宇，
慈幼宮同埋咁多燈籠，相信大家都估到呢一度係咩地方啦。等我哋行過去先。好，開估啦！呢度就係繞河街觀光夜市。繞河街夜市全長600尺，聽落唔係好長，不過攤檔種類非常多元化，係全台北第2條觀光夜市。歷史悠久，唔同種類嘅貨品呢度都會揾得到，而且唔少夜市攤檔都係非常出名。就例如眼前見到呢一檔排晒隊嘅胡椒餅呢，全台灣甚至其他地方嘅人呢都一定聽過，絕對係必食推介添。咁我哋都唔例外，亦都有去排隊買翻2個嚟試下嘅。我哋上次嚟繞河街嘅時候都已經試過，都係非常之正。除咗胡椒餅，睇下前面仲有啲咩嘢食先。左右兩旁攤位呢都見到有唔同嘅選擇。前面呢度又有臭豆腐啦，臭豆腐呢都算係夜市其中一樣有名嘅食物之一。前少少仲見到有間地瓜球，哇，睇到都想食喎。呢間仲犀利，臭豆腐都可以入鋪。咁唔單止賣臭豆腐嘅，呢間仲寫住有平價牛扒，即係可以坐低食住鐵板牛扒嘅。不過好似鐵板牛扒同臭豆腐，好似兩樣嘢大攬都請唔埋喎。試下胡椒餅先，即刻整夠晒熱啦，裡面材料夠豐富，胡椒味夠香濃。呢幅相睇唔到佢咁好味嘅。大腸包小腸都係另一樣夜市必食小食之一。每次有呢樣小食咧，都一定好受大家歡迎嘅。喺繞河街夜市呢度都唔例外，我哋咧都有去排隊買嚟試下。糯米腸包香腸，食一條腸有2重口感添。連繞河街夜市旁邊都會見到三媽臭臭鍋，上幾集呢，我哋都有介紹過啦。睇下呢邊仲有啲咩食先，排骨酥啊，黑豬肉香腸，都幾好喎。右手邊呢個仲係燉豬腳，仲有麵線配添。口渴仲可以飲杯鮮榨果汁添，非常之多選擇。唔知大家嚟到夜市又中意食啲咩飲啲咩呢？不妨留言傾傾啊！係啊，去到呢個位置已經去到繞河街夜市嘅中段，開始再見到其他唔同款式嘅小食，令人花多眼亂。呢個蚵仔包就真係其他地方未見過。繞河街夜市附近就有呢個石口碼頭同埋彩虹橋，可以一路行一路食嘢，一路打卡。夜晚行海邊，你都唔好話唔超啊！行前面呢度仲有其他小食喎，仲有蚵仔煎啊，仲有芒果冰啊。前少少仲有花生雪糕春卷，佢個名好特別，叫雪在燒，外暖內凍，冰火2重天。右邊仲有約燉排骨，都喺呢個夜市好出名㗎。夜市除咗可以揾嘢食，仲可以買鞋添。兩邊仲有唔少遊戲攤位、夾公仔店，乜都有。其中一樣最熱門嘅小食炸雞扒，呢度當然有啦。呢度仲有間名店猛夾雞扒，上次都食過，都幾好食，外脆裡面又 juicy。去到後面就見到各式各類嘅生活用品，你都有機會揾到，就連格仔鋪都有啦。台式鐵板牛扒，夜市呢度都揾得到，呢度就流行配烏冬或者意粉。睇下前面仲有咩嘢食先，雞肉飯唔錯喎。前面呢一個係蜆之呼吸，係食蜆嘅，幾特別啊！好少夜市有蜆食嘅。呢間仲有潤餅卷啊，潤餅卷可以包唔同嘅餡，甜食鹹食都得。後面仲有煎餃果汁。今次行夜市發覺多咗唔少攤位係收電子支付，可能因為電子支付近幾年已經普及咗唔少。不過大家都係準備定多啲現金都冇壞嘅。去到呢度就見到燒魷魚糖葫蘆，仲有生果添。
我哋去呢一日係平日，相對已經算比較好行，唔算太多人。因為台灣夜市實在太多，唔同夜市都各有特色。芋頭甜品呢度都係大熱之選，你哋又有冇興趣呢？不妨大家留言講講你哋嘅夜市美食心水。去到呢個位置，見到呢個牌坊就代表我哋已經行晒成個饒河街夜市。不過當然唔代表即刻就走啦，我哋梗係翻轉頭揾下仲有咩食啦。首先我去試咗燒生蠔，估唔到咧，除咗因為我中意食蠔之外，仲要係即叫即燒，落單俾錢之後坐喺佢面前等食就得啦。你睇住佢落啲蒜蓉醬上生蠔上面，等待嘅過程都聞到濃郁嘅香味，終於食得啦！一份6隻，雖然唔算好大隻，食落口呢都幾係嫩滑嘅，仲好香口添。連夜市都有大排檔啊！喺呢邊就有間大排檔可以食熱炒小菜，都幾有風味嘅。有時間不妨去揾一餐去食下，亦可以喺夜市走遍唔同攤位，試盡唔同特色小食同飲品，都一樣冇問題，一樣咁滋味啊！日式鵝蛋燒、香蔥薄餅、肉夾饃，前面仲有燒豬添，燒豬真係估你唔到呢度會揾得到。另一個人氣店象徵，除咗大排長龍之外，當然就係好多明星相片，咁樣代表媒體明星都中意嚟幫襯，都係另一種宣傳方式。尤其是台灣有咁多電視台，再加埋而家有網絡，媒體宣傳絕對係上位最快嘅方法。當然之後都要靠翻佢哋自己嘅努力，做好產品，咁先至可以做得長久嘅。前面發現一檔香腸攤，亦都係網上推介人氣店，好搶好嘗。顧名思義，呢間係食香腸啊！呢間食德國豬腳都幾特別啊！好少夜市會有豬腳食嘅。行前少少睇下仲有啲咩先。呢個幾特別喎，叫 Ninja Burger， 同忍者有關係，主要係食漢堡嘅。行到咁上下應該都口渴啦。柳橙檸檬冬瓜茶，消暑解渴之選。行到呢度見到呢間叫豬羅記，哇！個鋪頭名就好特別啦，唔知入邊食咩嘅呢？俾佢個外表吸引住，入去睇睇食咩先。呢邊寫住有魷魚螺肉，呢個幾特別幾吸引，即管入去試試。呢度裝修實而不華，簡單寫埋佢有啲咩重點美食，例如魷魚、啤酒螺、杏鮑菇等，仲有魷魚酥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呢？我哋都叫咗魷魚酥嚟試，150蚊台幣都唔錯啊！去親夜市通常都會想食啲香口小食，於是我哋就嚟到呢一間叫煎炸世間小食店。呢間店鋪顧名思義就食啲煎炸香口嘢，最出名當然就係蚵仔煎。嚟咗台灣咁多人，冇理由唔食蚵仔煎㗎。除咗蚵仔煎，呢度仲有約燉排骨，都相當有名，都嗌嚟試試先。蚵仔煎配上傳統海山醬，風味十足。蚵仔量又夠多，約燉排骨又夠足料，肉又夠腍，都幾正喎。返去之前都係買杯嘢飲下先。呢間選擇特別多，總有一款啱你飲，仲要係即叫即整，睇住佢整就夠晒 fresh 啦。今次我就揀咗杯苦瓜鳳梨汁。嚟親台灣都一定要飲，中意嘅話加啲仙草都冇問題。如果大家臨走仲想食個甜品呢，呢間絕對值得推薦。佢叫御品園冰火湯圓，佢喺通化夜市已經出名到開分店，再拎埋米芝蓮推薦，所以連喺饒河街夜市呢度都大排長龍。咁多口味唔知食咩好，呢度寫晒有咁多款嚟揀。時間已經嚟到9點，唔經唔覺就行咗2個零鐘頭。食飽飽都係時候返酒店啦。夜市有咁多好嘢食，一晚點會行得晒啊？
大家嚟到台灣，如果有時間，不妨去多一兩個夜市，可以更加體驗到當地嘅飲食文化，話唔定仲會有意外收穫添。今集就嚟到呢度，話咁快嚟到，聽日就係第6日，亦都係呢個旅程嘅最後一日。夜晚先上機返香港，日頭時間當然最後衝刺。想知道我哋去邊，咁記得留意下一集啦。仲有咩意見想講，不妨留言講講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大家記得 subscribe 同撳埋我個鐘仔，有新片就會通知你㗎啦。